各位香港嘅朋友仔，你哋好啊！咁今日咧，陳探長再次來到繁花里呢邊，帶大家睇翻最新嘅情況啊！咁呢邊嘅生意家咧係已經開咗年幾長噶啦，目前嘅經營狀態咧都係比較穩陣嘅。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巴士站啦，亦都運營咗年幾長嘅時間啦。喺呢邊咧可以直接坐車翻到荃灣同埋太子嘅，非常之方便啦。咁今日來到繁花里嘅目的咧就係為咗同大家講解下而家目前繁花里一個在售情況啊！咁而家佢嘅政策都有變。而家係2萬蚊首期，咁月供嘅話3000蚊左右就可以攞睇到3房2衛嘅單位啦。如果係3房1衛嘅話，月供都係2700左右嘅啫。咁另外咧，佢一個車位情況咧，而家就係加翻1萬蚊就可以擁有一個產權車位。之前嘅話係加3萬蚊噶，所以講佢而家嘅價錢咧直接平翻2萬蚊噶啦。另外咧，陳探長都幫大家申請到個超市嘅消費券啊，1萬蚊額度啊，喺加士呢度。咁喺自己個小區門口咧就有一個呢個大型嘅超市，而家喺度裝修緊噶啦。可以睇到入邊可以買餸啊、生活用品啊、蔬菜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夾揭到。咁睇翻呢邊裝修情況啦。咁而家裝修情況咧都係七七八八啦，基本係接近收尾噶啦。而家咧就擺翻嗰啲櫃櫃台台喺入邊，就基本係完成噶啦。入邊嘅環境都非常之大，非常之闊落。咁喺自己嘅屋苑門口咧就可以買餸啊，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邊嘅話，而家送埋1萬蚊嘅消費券俾你，平時得閒就落樓實下，一啲壓力都冇啊。咁佢呢邊嘅話，2房到4房都有，任君選擇，全部都係精裝現樓。咁事不宜遲，我哋上示範單位睇下。OK， 咁而家咧就來到我哋呢個遠洋繁花里嘅山旗呢度啦，叫做江鏈祖田嘅。可以睇到呢邊嘅花園啊，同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嘅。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環境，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800平方嘅一個泳池啊，而且咧我哋而家買緊嘅單位咧就係嗰度56棟，56棟嘅話就係今年6月份可以收樓嘅，咁呢邊54棟咧就今年年底收樓嘅，咁我哋而家上54棟呢邊睇下光景單位先，咁而家咧就來到54棟嘅示範單位呢度啦，呢一個咧就係89平方嘅3房單位，咁我哋呢邊由門口開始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呢邊一個8公分嘅裝隔門同埋3合1嘅密碼鎖咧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邊嘅話就預留咗一個下櫃位置，到時候要自己整啦。咁呢度客廳同埋餐廳開間咧去到3.3米嘅，咁入到嚟一個 U 型設計嘅廚房，咁呢度嘅話油煙機同埋燃氣爐啊呢吊櫃啊全部做好嘅，包括呢度都預留咗個冰箱位置啊，有埋明窗嘅。咁呢度客廳出到來一個景觀陽台，非常之靚仔嘅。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睇翻西江啊，同埋我呢個山景嘅。晚頭7點鐘左右嘅話，可以睇到日落，一個鹹蛋咁嘅日落啊，非常之靚仔。咁呢邊休息區入到嚟第一間嘅話，就係乾濕分離嘅公共洗手間啦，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度兒童房大概係有8個平方左右，包括我哋採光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客房啦，睇翻我哋嘅光景嘅。最後間咧就係主人套房，主人套房稍微大少少，咁呢邊嘅話可以做一排到頂嘅大衣櫃，擺個2米嘅大床足夠噶啦，咁有埋飄窗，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嘅光景嘅。咁呢邊嘅話89平方，總價落嚟嘅話就係65萬左右，月供2萬蚊咧，首期2萬蚊，月供2700蚊啊，而且而家有送埋呢個產權車位，非常之抵玩啊！今日睇樓嘅人都非常之多嘅，咁隔離嗰個咧係100平方嘅3房，多個洗手間。咁呢度嘅話就係107嘅3房，南北通透嘅。咁我哋而家睇翻呢個係120平方4房單位，入到嚟話呢個走廊位屬於贈送嘅，私家用嘅。咁呢度一個玄關位咧，到時候自己做翻個下櫃咯。咁呢個陽板間咧，佢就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咁收樓嘅時候咧，呢度係有埲牆嘅。咁呢個廚房門口喺呢邊嘅。亦都可以參考下做呢個風格都非常之靚仔嘅餐廳位。咁呢個餐廳開間咧去到3.3米嘅，插到嚟一個深嘅露台啦。呢邊就擺洗衣機、晾衣服嘅，同樣係睇翻光景嘅。咁呢邊客廳開間就大少少，去到3.8米嘅。呢個露台非常之大。咁呢邊嘅話睇出去係睇小區花園同埋山景嘅。OK， 我哋睇下休息區呢邊。咁呢邊入到嚟第一間就係公用嘅洗手間，3分離嘅。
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啊！咁呢度嘅話，呢間房間呢度係另一間房間打通咗嘅，中間呢度到時候交樓係一埲牆嘅，咁佢呢邊打通咗做咗間非常大嘅私房，非常之舒服啊！咁呢度就係客房咯，擺咗個1.8大床啊，同樣睇翻光景。最後一間就主人套房，主人套房呢邊嘅衣櫃係冇嘅，咁佢做俾你參考下嘅啫。咁呢邊就係公用嘅主人嘅洗手間，乾濕分離，擺咗個2米嘅大床，同樣睇翻光景嘅。咁喺繁花里呢邊咧，業主巴士半個鐘就可以翻到口岸啦，亦都可以直達香港荃灣太子呢啲地方嘅。咁呢邊而家首期2萬蚊送埋產權車位啊，非常之抵玩噶啦，而且仲送埋你1萬蚊嘅超市消費卡，落樓下就可以買嘢買餸食飯呢啲全部齊晒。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揾陳探長一齊去睇樓，或者約我安排專車去接送你。OK。